Hello everyone，勤勞蚊嚟跟視頻啦。今日依舊係連莊系列5集，各位接住好運啦。第一鋪東風係鬼，逼傳染嘅呢啲閪嘢，幾時整張？唔好意思，係邊鋪啊？碌柒啦！記得係邊鋪啊？由佢啦，好唔好？頂唔順啦，純粹啦。你真係唔熱咩？我唔熱喎，我唔熱啊。你熱？OK，碰出吊詭過3關。真係㗎。唔折啦嘛，唔折。每位收6分。咁呢度仲喺度講緊上家終於唔截我吊詭啦。嚟睇第二盤，同樣東風係鬼。我明嘴嘅，我 rap 極速摸隻鬼返嚟叫糊啊！3到9筒都可以食嘅。我真係 delay 老母。OK， 終於唔係摸1、2筒啦，每位6分嘅。我哋睇第3盤，7筒係鬼。你話幾多就幾多㗎啦，得唔得？咁就唔得啦，俾你。咩？連碰2張，咁依家就拖牌啦。咁實拖9筒啊，因為摸8筒可以夾死開2隻馬。講㗎你，唔攰㗎隻手。做得唔夠快啊！你執慢啲咪講咯。唔得講嘅，我哋唔講嘅。唔講。正式打比賽啊！哦。唔能夠出聲。哦。成日打多次都唔得嘅。哦。我等陣唔碰你，點解你咁怕你第二隻出嚟？哦。你插對，我未出聲係打一陣嗰隻。我係做乜嘢？這個嘛，我冇可能唔貪嘅，係咪？咁就換個中張5筒嚟拖啦。依家就摸隻6筒，可以開2隻馬嘅。OK， 魔鬼食糊，每位4分。嚟睇第4盤，6索係鬼。咁就靜音一陣先，我哋喺度傾緊八卦，哈哈，唔俾你哋聽，想知人俾你哋知。香港問6合彩仲有1億8千萬，哇！你老闆啦，唔係㗎，我諗呢啲，喺度諗呢啲嘢，喺度諗呢啲啊，諗喺話嗰度。你買文文中咗未？你又買眼鏡？哈哈哈哈哈！黐線嘅，咁中意翻嚟嘅，我冇打錯啊嘛，自我懷疑一下先。OK， 碰咗之後，依家就拖牌啦，拖5筒。即叫即到啊！一槍過，每位9分。嚟睇最後一盤白板係鬼。呢一場好多八卦傾，就係唔俾你哋聽，我 cut 晒㗎啦。唔係大聲嘅咩啊？大聲！跟住個眼瞓都唔講下嘢，咁瞓閪着喺度。又話2點醒啊，11點幾啊喺度。瞓唔着㗎嘛，因為。諗下幾時有1億8千萬？1億8千萬仔就落死落。幾時可以中6合彩？幾時可以衝出亞洲？衝出亞洲。多謝仙女。靚啊！多謝仙女上碰下自摸，每位5分嘅。記得點讚、關注、多評論啊！